歡迎各位翻嚟 Three Man Show。咁啊喺開始之前啦，咁啊溫提一下，記得大家可以 subscribe 啦、like 啦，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啦。咁如果可以嘅話，最好就撳埋個鐘。咁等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可以通知大家。同埋留言啦，留言。留言呢個都好緊要嚇。係。咁今日我哋講咩啊？好似最近係咪啲 WhatsApp 啊、Flash 好紅，大家都討論同一個人，同一個攝影師。哦，業界之恥係嘛？即係而家有個代號啊嘛。但係我哋怕唔怕咧？一個新嘅台咁樣炒啲咁嘅花生。咁其實都即係有大家觀眾嘅眼睛都係雪亮嘅。咪了解下咯，即係或者觀眾唔係即係個個都知㗎嘛，我就可以講下，即係可能有啲觀眾啊，點解會有連新聞咩星島啊成都有報導呢單嘢咧？咁可以都分享下嘅。其實我唔係好清楚嘅事，我淨係知有條片，係啦，咁就影到個攝影師咧就撳人哋部機，咁究竟係撳停人哋部機，定還是係撳走個咪，我都唔知嘅。咁但係就淨係呢個行徑咧，我作為一個攝影師咧，我唔係好明白，唔係好理解點解要咁做。咁因為攝影唔係零和遊戲嚟噶嘛，首先。咁但係呢條片咧就喺我哋圈子咧就瘋傳嘅。咁但係我知道身邊有好多朋友係認識呢一位攝影師嘅。咁但係因為你要知道咧，攝影就好似球類運動咁啦，多種多樣性。即係我哋啲打開籃球嘅，其實未必認識足球嘅。咁何況呢個係打士碌架嘅，咁我更加未必認識嘅。咁但係原來身邊有唔少打開士碌架嘅，又打開高爾夫球嘅攝影師，同我哋講翻話好出名嘅喎。呢一位叫阿 Cat 噶嘛，係 Cat 姐係。我聽聞就佢原來好多前科㗎啦。即係中意都批爭啊、擋住人啊咁樣嘅，咁我唔知係咪即係呢啲一沉百踩係嘛？咁但係我哋又咁啱阿菲力喺度咧，你認識佢嘅？即係咁講啦，即係我同佢即係我好早年即係入行嘅時候係有跟即係以前啲老闆去影演唱會啦。咁當然就一定見過佢，因為其實佢本身喺即係影演唱會呢個圈入邊，基本上係無人不識嘅。咁你話即係至於肢體衝突，咁其實我自己對佢其實都嗰陣時即係叫僆仔啊嘛。咁佢影相嘅時候，有陣時喺影啲behind the scene啊後台嘅時候，佢都係擋住啊，或者佢言語上嗰啲難聽嘅説話叫你唔好影啊，都會有嘅。咁但係你話真係好肢體衝突咧，就唔係我直接嘅，因為我身邊嘅人講嘅比較多。咁其實我都即係有一次都即係叫做要跟佢即係做嘢啦，即係我舊嘅老闆介紹，喂佢想揾人幫手做嘢喎，咁我都有跟佢做過嘢，咁都幸好即係我可能好彩啦，即係冇話好大嘅問題，冇話即係又鬧啊成就冇嘅。咁但係就因為其實聽翻我都係聽講嘅，大家都即係我覺得都要即係知道一樣嘢，就係我哋而家都係聽講啊嘛。咁但係件事咧，就因為我而家聽緊你講咯，係啊，好專心咁聽。但係一陣太多人講單嘢，因為其實以前都已經成日都譬如擋住鏡頭啦，我都有試過去擋個鏡頭啦，或者想唔好同一個位影啦，即係佢都希望即係個位我揀咗你就唔好喺度影啦。呢樣嘢其實我有啲唔係好理解，因為咧一路以嚟我哋知道咧多肢體碰撞嘅應該就只有新聞攝影。尤其是娛記嗰啲就一係 Fashion Week 嗰啲，係啦，即係一定係好密集嘅活動先。但係即係演唱會應該個場地都有翻咁上下大咁嘛，即係我都影過紅館嘅，四面台，即係你影完係會走位㗎，你唔會 all the way 係同一個位㗎。係咯，咁點解需要批爭咧？即係我有啲唔明個計錢方法，因為容許我問啲低能問題，係咪譬如話佢喺呢個角度有呢張相，而其他人冇嘅，咁呢個角度呢張相就值錢啲咧？咁信我就可以賣多啲錢。佢出 press 嘅啫嘛，應該都係。其實佢早年我聽講佢就唔係出 press 嘅，出 press 通常我哋大會即係我哋去做嘢收人工啊，咁公司啊或者即係嗰啲唱片公司啦，又或者即係個主辦方揾我哋做啦。咁但係佢通常就係會幫我升。影完佢就直接去俾個星，即係我聽翻嚟係咁樣嘅，咁啊直接啲嘅。咁有陣時，譬如我哋去做嘅時候，佢可能即係有陣時唔想我哋去影某啲相，我唔知啊，即係都我估嘅啫。即係可能咁啱後台嘅，咁我哋當然即係作為主辦方
點都有啲記錄喺度先嘅嘢。咁可能佢唔想我哋影到，淨係得佢一個影到嘅，咁可能佢就會想佢自己一個影都唔出奇。即係呢個都係不過都係估嘅啫。呢個真係唔會淨係得一個人有。但係呢個生態好奇怪，因為我知道譬如娛記以前嗰個世界，我都認識一啲就係佢哋跑獨家，咁佢就真係希望其他人冇，所以就會做呢啲動作。咁但係其實我知道亦都有好多好健康嘅生態，就係譬如佢嗰日病咗冇去，即係同公司講要去，但係冇去到，隔離嘅報館都可以寫翻啲相俾佢㗎嘛。即係呢啲其實都演唱會嗰邊係咪個生態都有啲似咧？如果嗱，其實娛記嗰邊其實都好接近嘅，因為其實你演唱會都有 pass， 即係有記者位，其實都會大家大多數都會互相幫助。即係我知道佢哋記者，就算我哋大會都好，我自己啦，我自己啦，都會盡量保持良好關係啦。咁但係你話頭先你話即係譬如去唔到或者影唔到嘅，其實都真係會有發相嘅情況。係啊，即係你真係冇張相，你可能大家交換都會有嘅。咁既然大家咁守望相助，點解即係唔係令我有戲嚟？要 friend 啲，反而應該方便啲㗎嘛。佢即係我真係唔知嘅，即係佢有名嘅就係係咪反社會人格咧？佢本身同啲星好熟嘅，我知道同啲公司啊、唱片公司好熟係真嘅，即係呢個係真。但係點解會近來大家啊又會想啲群起去講呢件事咧？其實都係即係唔係一時三刻嘅事，唔係撳熄人哋部機，即係 cut 人哋部機。其實點解咧？即係話即係當時即係個演唱會咁有部機咧就冇人睇嘅，即係嗰個 video team 咁烏緊長 roll 有條聲錄緊。咁然後佢又偷偷地摸黑咁樣撳熄人部機，咁人哋有部360影低咗。最神奇就係有部360，即係其實係咪一個陷阱嚟？唔係嘅，其實就唔係嘅。你裝閉路電視喺度又唔代表裝陷阱喺度嘅，係你做壞事啫。容許我咁樣啫。但係你有冇發覺近來好多演唱會攝影師都有裝個360先？係咪好似話有心裝啊？咁我唔知啦。係咪即係我都係咁嘅意思啫，即係唔係即係防止防止因為都係聽講嘅啫，聽講即係近來都除咗批爭之外咧，即係啲有啲攝影師俾人捅落樓梯嘅。咁都比較嚴重啲。咁至於係咪話裝個360保障自己啊，定要裝陷阱啊，就真係不得而知。其實呢個真，即係而家海關又好，警察又好，咪好多裝 body cam 嘅。咁香港就唔會成日開住噶嘛。但係譬如內地咧係一同你講嘢，佢一定要開。美國都係嘅，你閂機係可以構成罪行。佢閂機佢有罪。係啊，冇錯。係啊，所以其實就係互相都清楚大家發生咩事。佢又保護自己。係，因為聽講就真係唔係一次半次嘅。所以就個個都買個360嚟保護自己。都幾多身邊嘅人買咯，只可以話。結果今次就真係中咗啦。同埋個畫質都幾好，我都想知道係邊一隻360。係咯，佢係全黑噶嘛，原本係，即係佢全黑，諗住全個畫面黑晒，開得名㗎。咁應該係 Insta 360應該都冇乜幾多部嘅啦，而家兩大咯，但係唔知係邊隻啦。咁即係但係都幾得意嘅，因為你360咧係全方位㗎嘛。但係條片都清楚喎。係啊，同埋都光。都真係得人驚，都黑㗎嗰個位。黑㗎，佢都係冇啊，佢哋以為黑晒。佢先至撳㗎嘛，即係佢對攝影嘅理解應該係停留咗喺20年前，冇諗過啲 ISO 咁勁嘅，但係冇諗過機仔。佢有解釋嘅喎，佢解釋嘅話要確保部機有冇電喎，但部機唔係佢㗎嘛，講唔通㗎嘛。其實關佢咩事咧？係咯，就係即係你而家去非禮人摸完，我確保你有着內衣，係啊，得唔得咧？可唔可以咁樣咧？我確保你有冇保護好自己咁樣，唔得㗎嘛。係。難講啲啦，真係難講啲。但係其實女性做呢種攝影其實都少數。而家都多咗嘅，即係但係嗰個年代真係少啲嘅。2000年之後就多咗嘅，但係佢算好早㗎嘛。係啊，佢2000年。佢2000年之前。唔係2000年過咗2000年嘅，即係零幾年嗰啲嚟嘅。都好早啦。係啊，都早。嗰時應該唔係好多女性㗎。係唔多，而家就多嘅。總之重粒粒嘅喎，嗰時啲機。係㗎，佢即係我同佢做嘢嘅時候，佢好似係 D3S 嗰個年代。係D3S。
所以我係諗緊佢嗰個心態啫。係啦，即係你係咪覺得呢個世界係零和遊戲嚟嘅？我要你少粒魚蛋啊嘛啫，但唔係你冇就佢一定冇噶嘛。你冇咗佢唔係多咗㗎，佢冇多咗㗎。係啊，佢冇多到㗎嘛。但係可能即係佢可能會保持咗佢同啲星嘅關係，即係佢有佢影到，定係佢見到好多新嘅出嚟，覺得多咗好多競爭，所以就想整蠱下你哋咁樣咧。都整蠱呢句幾生鬼喎，我覺得。整蠱都幾友善，你講得都我都好欣賞你嘅友善。係，咁我哋嘗試下用個 empathy 了解下對方犯罪嗰個，即係唔好話咗人錯先。唔係佢係錯嘅，但係我哋想代入佢嘅心態，了解下佢點諗嘢咧？點解會導致佢犯一個咁嘅錯咧？我覺得真係有機會係妒忌嘅，因為我費事講咩星啦，即係佢其實睇嗰個年代真係好多時佢係邊個星御用，基本上嗰啲公司或者嗰啲星嘅 show 你係冇可能見到。英皇啊嘛，我知啊呢啲，我聽好多朋友講啊，咁係咯，容祖兒啊嘛，即係你一定係嗰啲新台嚟㗎，你冇啲嘢點得啊？新台冇負擔啊嘛，冇人睇啊！我太直接啊，你明白？呢啲冇，反正我唔識佢啊，我真係唔識啊，我真係唔識。唔係咁，你嗰個年代真係嚟去影香港影 show 唔係太多攝影師，即係影得好或者影得多都唔係話太多。咁佢其中一個叫做又同製片公司啦，同啲星關係好啦，咁你交到貨啦，咁其實就咪變咗佢。其實嗰段時間咧，我都認識幾位係有做演唱會，因為我就學院出身啦，但係我係當其時認識一啲係影演唱會，慢慢咧就變咗商業嘅喎。係有嘅，都好多個其實。A 算唔算？都算㗎，都好多㗎其實，唔係一個半個㗎。其實當時係即係因為香港嗰個音樂事業真係好火勁，佢哋係由唔識 studio 到最後識，即係買個 studio 就嚟學影相嘅。係啊，同埋揾個勁嘅你教佢，即係我哋都知道邊啲啊，啲大座全部都係勁。係啊，你都行埋位就得㗎啦。唔係，其實嗰段時間我覺得香港係好神奇嘅，因為我唔係淨係香港做嘢咧。你會發覺香港啲助手咧，其實全部都具備做專業攝影師。但佢哋又唔係好想做攝影師嘅喎，因為攝影師唔係日日有公開啊。佢助手日日有公開，跟好多唔同嘅，一日可能2單都唔止㗎。係啊，開幾天咁嗰啲咧都有嘅，大家都明白。所以我自己覺得係會唔會係接受唔到一啲即係新人入嚟，哇湧入嚟，個個都好似有好多唔同嘅玩法、影法。你見而家影演唱會，以前我哋就交貨就你張相要清楚，要靚，跟住要出到每一張都要出到，即係我哋嗰陣時要求咁啊，出到 pass， 跟住又出到可以演唱會做海報又得，做 CD 封面 DVD 封面又得，即係我哋個要求嗰陣時係咁要求嘅。即係怕後浪呢個即係妒忌。但係而家唔係㗎嘛，啲相哇可以天花龍鳳玩到即係好鬼熱，係啊，所以呢個心態係人性嚟嘅，所以佢有呢個行為都係可以理解。個犯案動機，我講得清楚啲先。明少發問你，我哋理解佢嘅犯案動機。留意翻，我哋唔係法官啊，唔好講到咁實拿實似。但係其實呢種心態，我覺得好多人都有嘅。只不過佢有冇呢個行為嘅啫。反而你即係我哋 HIPP 啦，專業攝影師公會啦。其實所謂嘅專業，其實都係畫個圈喺入邊就專業，你出邊就唔專業啦。即係講得衰啲嘅就，其實我哋好大愛嘅。我明。我哋想inclusive嘅，即係好似醫護咁係咪啊？或者係律師會咁，你係要有個專業資格先入到會。你冇呢個專業資格，你就 exclude 咗出嚟啊嘛。咁其實好多行業都係有呢一種保護主義嘅。咁其實呢種保護主義係一個人性嘅心態嚟嘅。係咪？競爭唔係好劇烈嗰陣時咧，冇嘢㗎，大家都好 happy 㗎。但係當競爭白熱化，你自然就會唔中意啲後浪排外啊，或者你睇佢哋做嘢，你又覺得呢樣唔得，嗰樣唔得。但係佢咁多嘢唔得，你都搶到我啲 job 嘅，咁個心態咪唔舒服咯。所以就我諗個心態上，大家要調節少少咯。即係有時，即係我會覺得大愛啲 inclusive 啲會好啲嘅。即係大家溝通下。即係唔好自己諗埋一邊咯。
即係必須真係要溝通嘅。因為以前我哋做嘢即係我個年代啦，即係所謂嘅合照啊，所謂嘅即係現場嘅behind the scene啊，或者講自己做嗰單嘢係完全係唔允許噶嘛。即係同呢個依家呢個年代完全相反噶嘛。而家唔同。咁而家就唔係啊！而家譬如我哋可能我最近啦做啲 job 啦，咁幾 team 人喺現場，咁我哋其實大家互相合照啊，啲乜啊，你都跟住就甚至我合照一齊即係 post story 啊，好開心啊，傾下偈，喂講啲乜，甚至乎佢哋唔夠器材啊，互相借啊咁啊都會有啊。甚至乎我做過某啲學校啦嘅 job 啦，突然間隔離部做 main cam 炒咗，咁問我攞 footage，咁我都會俾嘅，即係我都唔會話你最好啦，你同我一齊做，你需俾下次揾我，即係唔會咁樣，即係個心態都係心態問題咯，即係互相幫助，總有touch wood 講，因為總有我自己賴嘢嘅。呢個就係點解咧？就係因為你夠飽啊！因為我自己試過以前入工會嘅，我都可以分享下。你依家仲喺工會？而家喺工會嘅，但係細個嘅時候，其實嗰個 portfolio 都冇乜點變嘅啫。係，但係嗰陣時唔俾入噶嘛，即係佢唔俾入係有一脱，可能佢唔夠飽。佢個心態就係覺得哇，你哋影得咁差，你都可以做到呢啲 job，咁梗係唔俾你入嚟啦，入得嚟仲得了嘅，即係我覺得係會有呢種心態嘅。咁而家大家都冇呢種心態嘅，點解咧？因為冇嘢做啊嘛，大家都冇嘢做。咁所以我仲有少少嘢做緊，所以我就想問下，係教學多啲咯，教多啲。所以我就想問下咧，即係作為會長啦，你對於專業攝影師工會呢個專業，即係而家呢個世代好大嘅呢個課題，即係仲有冇專業咧？其實我諗有嘅，即係有嘅，因為必須即係我哋做好多嘢喺對住個客戶啊，或者出去對街嘅時候，你都首先對自己有一個要求啦。咁如果你本身已經喺嗰個圈子入邊，你已經了解咗第一市場嗰個需要，第二就係即係大家可以做到一個咩嘅程度。咁我哋應該攞住嗰個標準去跟翻㗎嘛，要。咁你點樣去 judge 邊樣嘢叫專業咧？咩人有呢個？其實就我覺得唔應該係一個人去話嘅，即係一群人大家都做到係一個 standard， 而嗰個 standard 喺嗰個市場上都受到公認嘅。咁我哋可以攞住嗰把尺嚟去度咯。嗱，呢個就嚴重啦，我又要講下，譬如10年前，即係嗰個世界啱啱開始變，即係 social media 開始起。因為我記得有一個都幾震撼我哋業界嘅事啦，就係有一段時間啲 IG 攝影師，因為嗱以前工會最主要嘅任務咧就係出本書俾 4A 公司啦，等啲嗰個公司認識啲攝影師啦。咁但係去到10年前左右啦，啲客係會直接 IG 揾攝影師㗎。咁但係其實 IG 嗰個嗱，我哋講翻專業嘅視覺係點咧？就係覺得嗰啲咁細嘅相係表現唔到嗰個高清嘅，係啦，亦都唔係一個專業嘅 portfolio 嚟嘅。咁但係個世界慢慢 evolve 啦，即係或者發展啦，唔一定係正面嘅。咁但係好多以前做緊專業嘅攝影師覺得，喂呢啲係唔專業，但係佢正就係接咗個成個市場嘅主力，而嗰班人就覺得佢哋係代表住專業，而嗰班人結果係 suffer 咗喺成個業界嘅發展底下。因為呢個係嗰個時代錯嗎？時代冇錯，人都冇錯㗎。只不過你係活咗喺呢個年代，即係如果以前未有攝影嘅時候，可能畫家突然間遇到有攝影嘅出現，可能佢都有咁嘅諗法㗎喎。咁跟住咁畫家話：咦，唔通我唔畫畫轉攝影咩？其實佢可以㗎。又或者佢亦都可以繼續堅守翻喺嗰個畫畫藝術嘅層面㗎嘛。咁佢都冇錯㗎。如果佢堅守到呢家，其實可能你賣畫比賣相更有呢個前途喎。所以其實係要一係就變，一係就守係啦。咁作為工會嘅會長，你覺得點算咧？即係我哋呢個行業點樣如何自處係咪啊？或者同啲後輩啊、觀眾啊分享下咯。即係 AI 又嚟到啦。唔係我自己咁睇啦，我覺得即係無論自己係後生嗰輩定係即係資歷比較長嘅一輩，我諗兩邊都要互相去溝通、了解對方先咯。即係如果首先咩都睇對方唔順眼，你冇計傾咧。係啊，識人無機咧。係啦，咁就唔好咯。就唔即係我會反問咯，咁樣好咩咁樣咯？
其實我又覺得了解多呢個市場係，即係如果大家開始了解個市場，咁就難啲脱節咯。係啊，所以我見阿會長即係帶領個會咧，都跟個市場跟得好貼。即係呢幾年都見到哇，好犀利喎！佢接唔到啊？唔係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唔係好想接呢個。都有高帽俾你戴喎。唔係咁真係辛苦啊嘛！呢幾日我睇住係嘛？係都即係咯，好啊，好啊。我同呢樣嘢，因為我哋經歷咗個低潮啊嘛。死任記有個局係即係個變化你嗱早10年 social media 開始咁，你就想即係重點去到拍隻片嘅重點。係，即係我都係經歷緊個片嘅變化。啲以前我哋話咩咧？要拍條宣傳片、拍條廣告、拍條即係 online 嘅放喺網上面嘅。因為最後 online 都話唔使你拍得咁靚啊，要你學嗰陣時學咩新假期，學乜嘢？我就用嗰種 format。唔係嗱，呢個我就嗰陣時就同個客喺度研究嘅。即係個客又嗰陣時研究就係咩咧？佢又話唔到俾個阿姐聽，喂，我點解仲要俾錢拍條咁嘅片？咁啊點解我唔直接俾錢新假期咁咧？咁後尾我哋研究咗一樣嘢就係咧，我哋學新假期嘅拍法，就令到觀眾以為係嗰個佢哋介紹嘅片，再喺翻新假期落翻個廣告。係呢個好笑。呢個咧就喺以前專業嗰個視覺咧就會覺得咁樣係啦，我都係俾人講係話唔專業。因為你無端端你係一個專業級嘅，你應該拍啲好 fine 嘅嘢，你走去拍 media 嘅嘢。喂，但係其實你能夠好靈活做得到呢個咪專業咯。因為當時我嘅課題係咩咧？都搞笑嘅。你點樣去學翻人哋嘅拍法？又佢哋嘅做法，嗰時個字啊彈出嚟啲字都要似嘅。其實可唔可以調翻轉講？因為如果作為一個專業攝影師喺用另一個字去解釋嘅時候，應該我哋會係商業攝影師啊嘛。咁商業攝影師應該係以個客嘅要求為先噶嘛。係。咪最慘就係上一代，即係我哋點解慢慢做下都會轉咗行，唔再做商業嘅業務。個原因就係因為個客嗰個要求唔係講緊個 quality， 而係講個價錢啊嘛。係個價錢當然呢個重點。而當時嗱，我可以講下，你其實喺2010到2020年呢段時間，其實我哋係用咗舊嗰套嘅營運方法去營運我哋盤生意。咁你一闊三大咁嘛，你有 studio， 你有器材，你有員工，其實你係縮唔翻噶嘛。但係個市場要求你唔可以今次唔好收2球啦，你收20萬，跟住下個禮拜又當你個唔好收20萬，要收2萬。咁你係營運唔到噶嘛？你用呢種方法，好啦，跟住佢就會走去揾咗個新仔啊，可能啱啱畢業冇耐嘅啫，買咗部 Sony，佢就開檔啦。咁你就個心諗，你揾佢得唔得㗎？咁樣你又可能會覺得佢未必 OK 喎。結果又得喎，但係佢淨係買一部機就得咯喎，咁樣最慘都唔係得唔得嘅問題，個客佢接受個客接受咪得咯，就係咯。其實講咩專業咧，就係個專業就係嗰個客度嘛，個客接受就係。哇！呢個課題真係好大。唔係個客接受就得嘅咧。其實個客嘅，下次再揾你咁，仲唔係贏咗？即係我哋而家就告誡所有人，個客 buy 就得，攞個 equilibrium 係啊，佢啲咩價錢做啲咩嘢，最緊要快，做完呢單客單都要攞個平衡嘅。咁如果喺版權上嗰啲，即係 violate 嚟咗就，即係呢啲就即係條底線就唔過得咯。呢其實都係錢啫。如果錢傾得掂，我覺得就 O K。咁咪係咯，即係都係錢啫嘛。係啦，即係你話我呢個我有個票位，我死都唔買啦。咁揾你得唔得啊？得，你自己要明。咁如果我要買斷得唔得啊？得，計俾你咯。咁咪即係其實都有個價咯。我哋都係而家計噶嘛，即係有而家啲公司就一嚟 call 就話所有 footage 要賣走噶嘛，都係計價錢嘅，係咯，都係咁樣咯。即係以前又唔係噶嘛，有堅持噶嘛。不過或者咁樣咯，我覺得即係即係行家們都應該都要有翻條底線嘅，即係當然有啲位，例如你同TDC 啊、香港政府嗰啲去丟咧，嗰個就難啲啦，因為佢一定要攞晒呢啲 raw 啊，你仲要擺埋落隻 hard disk 俾埋佢噶嘛。係，即係呢個你就除非你唔做佢咯。咁我自己就選擇咗唔做嘅。
係啦，咁即係你自己睇下你自己嗰條線擺咗喺邊個位，咁你可以有個選擇權，即係唔好俾人哋即係拱到埋埲牆度都得嘅。不過而家好似講真就冇話純粹做攝影嘅，其實都係 slasher，真係嘅成晒嘅，係啊，即係咁樣就會比較好過啲咯日子。其實都係同頭先我哋講嗰個問題一樣，即係你睇唔睇得開咯。即係你仲即係如果你依然好似即係阿 Cat 姐咁樣，你依然都係嗰一套你睇唔順眼所有人嘅，咁你咪就係會可能困住喺嗰個困境入面。咪你困下諗埋一邊做咗呢啲嘢又，其實你個 career 你剩翻個餅，你本身就係諗住保護自己個餅，結果而家成個餅都唔會心理唔會俾你食，跌咗落地啦。咁點算咧？所以真係唔好做埋啲損人不利己嘅嘢。係啊，係咯，真係。好啊，咁我哋今日就咁吹到呢度啦。係啊，係。